而家香港經濟低迷，苦海求天，我個心情到而家好肉酸㗎我。各位同學大家好，我係 Stanley 啊。剛才我哋啱啱睇到嘅片段咧，真係好搞笑㗎。咁其實英文當中有冇啲得意啲嘅方法或者婉轉啲嘅方法講下咧？我哋窮嘅咧，等我今日嚟睇下。第一個咧，其實喺好多英文嘅文章當中咧都會見到嘅，就係 I am penniless。Penny 咧本身嘅意思即係一仙啦或者斗零。咁如果你話 I am penniless 咧，即係話咧我身無分文啊，連斗零都冇，仙都唔仙下，你話窮唔窮咧？譬如你去完旅行，啲錢使到七七八八啦，打開個銀包原來哇斗零都冇喎，咁嗰陣時你就可以嘆口氣講，唉 ，I'm penniless right now。而第二個咧就係 I am strapped。其實 strap 咧有個意思就係俾人綁住嘅意思，咁但係咁樣用法咧，通常咧都係講話我手頭緊冇錢使啊。例如有啲朋友咧去到月中嗰陣時咧，突然急要使錢，但係又冇錢喎，咁就可以講咧 I'm strapped these days。Can you lend me some money？ 問人借錢啊！而第三個咧就非常之有趣啦，就係講 on a shoestring budget。shoestring 即係鞋帶嘅意思，唔係咧用啲鞋帶去俾錢喎。其實咧佢真正嘅意思咧，即係話你用鞋帶咁少嘅預算咧去生活啊！哇，你諗下有幾窮啊！接住落嚟呢個咧就係好多公司都會用嘅，就係叫 in the red。意思咧唔係話你着住紅衫或者間公司變咗紅色，係講咧佢哋財務上嘅一啲赤字啦，即係虧損啊、負債嘅。咁例如啲公司做生意蝕錢咧，佢就可以講咧 the company is in the red。咁至於個人嚟講咧，你亦都可以用嘅，你可以用 in the red 嚟形容咧你自己咧其實係負債累累嘅噃。而之後嗰個咧好多家庭主婦都好中意用噶啦，就叫 try to make ends meet， 即係話兩個結尾接埋。咁其實係咩意思咧？其實咧即係話咧努力令到收支平衡啊，等個月尾嗰陣時咧啱啱好咧可以夠錢使。好多打工仔咧月頭就使錢豪爽，去到月尾咧就開始要 try to make ends meet 噶啦。而之後呢個咧 living hand to mouth 咧就更加形象化啦，有少少咧食咗今餐都唔知有冇下一餐嘅，即係話咧你賺到嘅錢咧真係僅夠戶口，聽日咧都冇噶啦，冇乜積蓄，冇乜錢剩。有啲 freelancer 咧，由於佢哋收入唔穩定啦，經常都會有咧 living hand to mouth 嘅感覺，即係食咗今餐都唔知有冇下餐。而之後呢一個咧就好多 DSE 嘅 reading 入邊經常會見到咧，就 trip 到我啲同學仔嘅，就係叫 by the skin of my teeth。你睇字面嘅意思咧，就係講牙齒嘅皮膚，嗰啲同學仔就好 confused 就咩嚟㗎？講緊乜嘢啊？點解要講句咁嘅嘢咧？其實佢真正嘅意思咧，即係話咧僅夠使，差啲就唔夠使啊！即係你去到月尾咧，僅夠錢，啱啱好夠交租，做到你想做嘅嘢咧，你就可以講 I pay the rent by the skin of my teeth。就話好好彩啊，真係差啲交唔到租噶啦！加埋呢一啲直情可以中譯英嘅表達方式，例如 tighten one's belt 就係勒緊褲頭帶啊 ，fall on hard time 啊，啱啱好咧遇上一個經濟困難、生活困難，咁多講法咧，下次咧想表達我哋窮嗰陣時咧，就唔使咁單調一味講 I am poor 啦。